沙咧就係隱藏一份神秘感。佢心口上面有兩支玫瑰，一支係凋謝，一支係盛開嘅玫瑰，做成一個反差效。西裝嘅造型，以及呢個長度適中嘅西裝，跟住方形嘅外套咧，咁就符合咗而家現代人簡單但係又要型嘅呢一個主義啦。又會有一個好唔會即係令人覺得佢好求其喎。咁樣你覺得呢個係咪最好嘅一個服裝啊？加上呢個服裝咧，就係去參加表姐嘅婚禮，而我哋就選咗最簡單嘅 cutting 嚟表現一種高貴嘅氣質，跟住再加上呢個刺繡嘅腰帶係凸顯佢嘅華麗同埋高貴啦，跟住佢前面心口嘅係一條玫瑰盛開玫瑰嘅頸鏈，其實係一個對新娘嘅祝福，再加上個皇冠就係為咗裝飾佢個頭咧。好啦，咁其實呢個 situation 咧就一齊參加呢個 Lady Gaga 嘅演唱會嘅，咁我哋講得最唔捨得嘅 committee 應該就係訓姐，我諗應該係柏麗，一定係 Grace，應該係寶林，梗係靚仔梁日峰啦，絕對係 Raven 啦，梗係仲有文生啦。雖然佢哋有時會失咗蹤，又或者唔見咗人，但係話晒佢哋都係 Form 5功課忙，其實講到最唔捨得，當然我哋嘅 Happy Tony 哥同埋 Maple 姐啦。佢哋真係好忙㗎，又要 M1，又要 Cam，又差唔多日日都打大佬咁。但係佢哋依然咁撲心撲命為 prefect 添。話咁快又9月啦，上年我哋仲傻更更咁喺台下聽，嗰啲以前帶領住我嘅，係今日都會喺廠台上同我面對面。一邊説會道別，同埋呢幾年嘅感想，令到我哋都有少少人唔捨得。今年其實都有好多工作㗎。尤其係今年適逢25週年，增設咗部分籌款啦。咁我係唔會唔記得咧，所有 committee 咧都陪我哋一齊行啦，陪我哋一齊散。更加唔會唔記得芬姐幫我哋講馬騮啦。成日咧都有人咧有個誤解咧，就係話領袖生咧行企企啊，守秩序啊咁樣。但係佢哋從來都唔知道我哋有幾咁 friend 仔，有幾咁合拍。我哋嘅領袖生長同我哋幾咁難兄難弟，兩個人食一條烏冬都在所不惜啊！就算係復活節嘅活動，將我哋4小隊重新打散分配，我哋都可以好成功咁完成我哋嘅任務。能夠有咁好嘅成果，完全都係歸功於我哋嘅 committee， 冇佢哋根本冇我而家嘅我哋。你哋嘅付出其實我哋都睇到㗎。我哋睇到舊琴嘅你哋，知道你哋聖誕節嗰陣半夜緣分寫聖誕卡，半夜緣分整情人節朱古力俾我哋，仲有係 prefect Cam 為咗看顧我哋所以為啱，呢一切我哋都會銘記於心。如果要為我哋之間嘅友誼畫一個期限，我希望係1萬年。